你唔好再輸俾我即係其實咧，我想講咩？死啦！所以好眼瞓啊！我會追下瞓着咗。呢個我頂唔專業嘅射手。追我啊！我知我靚仔都唔使追我嘅，我已經好多女追嘅。哇 good 㗎，你喺度嘅清兵先啊，柒頭隻兵咁識走位，仆街好咩？係喎，唔記得交翻高清添。我真係有冇得效嘅啫。你冇咯，即係我有嗰陣。哎呀，頂你唔跑翻去啫嘛！香港我哋而家一槍都未中到，喺邊度可以中第一槍？我知我今鋪冇可能中到，而家開始出頂，輕鬆，使唔使啊？我唔知，是但。其實你行入去個圈度你就輸嘅。This is my domain, bro. 超係啊！屌你啊！我覺得我可以唔使翻屋企都可以，都係殺到你啊！shit， 所以都係冇鬼唔知你追緊我。冇乜自信啲啊！有啲驚，真係有啲驚。即係你哋係來自即係我唔係講大話咯。因為來自父親嘅威嚴。乜嘢父親啊 ？fuck， 太遠啦嗰下真係。哇！黐跛。有料啊！我坐得太短啦屌！唔係越短越好嘅咩？唔係越幼越好嘅咩？你講咩？越幼越好喎，我想講。咪短係即係坐嘅時間太耐，所以變到勁。我頂我冇講。好廢啊你最冇資格講我廢啊！我點解準過你？我壓住你嚟打我，你睇到個經濟又知係我係屎對唔住。哦！你得好串啊！你老豆我攞開散彈槍嘅。唔識近追。真係廢啊！真係數咧係要遠近兼備。你冇遠，一定冇遠啊，係啊！我有高遠。我都有。乜嘢對話嚟呢個？我有嘅。咁鬼近你。咁樣都近。哦，失敗。你冇。喂！你係冇嘅，你冇啊！認啦，你冇嘅。你冇啊！垃圾。哦，唔話啦。好廢啊！我哋係計推塔噶嗬。咩啊？我哋計推塔噶嗬。你咪想計人頭咩？邊個推到塔先有嘅嘢啦？咁我而家推嘅咯噃。咪推咯。俾啲機會你，俾啲機會。你咪推咯。我想繼續玩下你。You know？哇！咁都追唔中你點解？哇！真係有啲型嘅。原來見到。哇！好串。原來人應該嗰下人已經真係仆街。頂佢有塊。真係仲唔走啊！即係我有遠嘅，你要知道。好啦，慢追冇計。咁問近唔近啊？我追。有啲遠我覺得。
哇！2000經濟差，實力。哇爽！喂頂你升緊兵啊！係使咪咁後擒啫？你又話我冇遠啊？冇遠？哇！點解歪啊？廢就型。喂，真係認真嘅，未死過。我都冇事啊，拜拜。肯定又遠啦！你咁樣。哎呀！唔可以翻個企先，有啲驚嚟啊！唔推啦，唔推啦，唔推。呢個係刷喎，有刷我輸咯，應該唔刷嘅。俾機會你啊！哇！多謝，哇！頂！我關鍵時刻睇唔中，仆街！好串，真係啱啱唔中，而家都係唔中嘅。我同我壓翻你啦！慢慢追兵咯。我哋想追兵，我唔想追人。唉，OK，慢慢嚟，擦手啲眼嘅仆街。哇！咁痛嘅我哋。喂！熱尾啦，兄弟！兄弟，唔緊要。大家都係。嚇！我痛啲。而家好似差唔多經濟。好 shit！哦 OK，仆街，我合啦。死我唔拜拜。拜拜。耶！都話有機會反省㗎啦。好柒啊！死啦！我錯啦。